你平時點樣講嘢，其實唔係你臨時諗出嚟嘅，係你條命一早就幫你寫好咗你嘅出場方式。有啲人講嘢硬淨，唔代表佢冇溫柔，而係佢嘅命格就係要佢喺場景入邊撐起整個氣場，做個肯開口頂住衝突嘅角色。有啲人講嘢好慢，小心翼翼，唔係唔清楚自己想點，而係佢哋天生就係個橋樑角色，要聽，要調和，要照顧場面，等大家唔好爆。講嘢快，講嘢慢，講得多，講得少，全部都係命入邊寫咗嘅台詞，設定好嘅角色，而唔係你諗出嚟嘅技巧。你唔需要講嘢講到好似 sales 咁流利，你需要嘅係冇再去壓住自己，冇再去為咗配合世界而收細自己真實嗰把聲。語言係你靈魂嘅聲音，唔需要大聲，只係需要講得真，就會有相應嘅磁場。你唔使講到全世界都聽得舒服，你只係需要講到連你自己都覺得一啲都唔委屈。